哇！呢個係個非常之好嘅問題，係咪出得街啊？你哋係咪？你得唔得㗎？我得㗎，我驚你哋，我哋唔得㗎。我唔知即係大家嗰個尺度去到邊。而我哋只係問點解酒吧叫夏確。點解呢個我哋叫夏確？其實呢個係我先生 Brian 諗嘅。點解改個咁敏感嘅名啊？唔係好敏感啫，咁冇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名係好 represent 到香港啊嘛。咁同一時間，咁我哋作為一個喺英國嘅一間酒吧，咁改翻一個好英國嘅名，亦都係好正常嘅事。咁夏確本身就係一個英國嘅名嚟嘅。其實我哋呢一區係有一條夏確 Road 喺附近。當我哋改呢個名之後，其實超多 local 客話：你哋唔係香港人嚟嘅咩？但係點解你哋會嗌夏確嗰個咁 British 嘅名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呢個 storytelling 嘅時間，咁就講翻19年到而家咁樣。19年呢條街發生咗好多好多事，即係呢個就係嗰個起點，亦都係令到可能好多人最尾都係嚟到英國。即係我哋會想記住我哋係有發生過一件咁樣嘅事。當初其實我自己最怕嚟英國係驚俾人歧視嘅，即係尤其是香港人一開頭即係頭嗰1-2年 BNO 開放 LTR 嘅時候，已經好多香港人過咗嚟，跟住你唔知道其實啲 local 係點樣諗噶嘛，你會好驚啊！其實咁大班香港人過嚟，係咪又要拎我哋資源？即係尤其是大家都知，即係呢幾年即係好多 local 對於移民嘅情緒咁樣啦，好想話俾佢哋聽，我哋係真係有逼不得已嘅原因，我哋先會嚟，唔係嚟同你爭社會資源。我哋都有喺度 create 一啲嘢，同埋我覺得叫得夏確呢個名另一樣嘢就係，因為喺香港好多都唔講得啊嘛，大家都會經歷過嗰個階段，就係就算可能你出街，你同朋友出去，你都好驚周圍啲人係咪有偷聽你哋講嘢，跟住唔知下一步發生啲咩事。但係我會希望呢一個係一個信號，話俾大家聽。至少你喺呢度你可以好安全，即係你想傾啲乜嘢都好可以。本身酒吧就係一個可以俾大家暢所欲言嘅地方，大家互相傾訴咯。好多客係有同我講話啊，即係話好多謝我哋 create 咗呢個地方咁樣，因為本身嗱呢個係佢哋嘅講法啊。佢哋話因為本身呢區好白。即係冇乜其他嘅 culture 喺度，咁但係佢哋會覺得，因為我哋開咗呢間鋪頭，令到呢個社區又會多啲文化嘅 diversity， 始終都係一個文化衝擊啊嘛！即係究竟啲 local 係要點樣去理解呢一件事嘅？即係首先英國係啤酒大國，我而家喺人哋嘅主場度賣啤酒喎，咁樣跟住我仲唔係要賣嗰啲大路 commercial 酒，而係再 premium 啲價格 premium 啲嘅 craft beer。點樣說服咧？其實我哋係有我哋嘅 good taste， 去有我哋自己嘅啤酒 selection， 呢個係第一樣嘢啦。跟住第二樣嘢就係 logo 嘅設計，其實又會有繁體中文，跟住再加英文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啲 logo 一見到有繁體中文字就覺得啊，咁你係咪真係賣中式嘢食啊咁樣啦？跟住入到嚟就問我有冇點心啊，冇炒麵啊嗰啲啦。即係呢度 logo 係唔會知道咩叫香港嘢食嚟嘅。咁因為呢度植根咗好多年嘅中式菜就係 British Chinese， 咁 food 啊，咁同香港嘢食係完全係差天共地。即係 British Chinese food 係一件事，Chinese food 係一件事，Hong Kong food 係一件事。佢至少爭咗2個 barrier 先至會認知到咩叫香港嘢食。咁所以係好困難嘅。你要灌輸嗰個概念唔係即係我可以即刻就可以做到噶嘛，即係你係真係要時間，或者係可能 at least 你要令到佢哋肯入嚟試咗佢都先知你做緊啲乜嘢。但係個問題，你點樣令到佢哋踏入呢個對佢哋嚟講咁 exotic、咁異國風情嘅地方咧？咁一開始即係有好多嘢要講，要 adjust。咁樣去做，同埋我哋要自己慢慢摸索，就係究竟有邊啲嘢食係
我哋可以好原汁原味咁樣放出嚟，同一時間係香港人同埋本地人都係會中意食。我哋唔係行緊一條好易行嘅路，但係我哋 create 緊一啲嘢，然之後有人中意我哋嘅 creation， 真係好想做到呢樣嘢咯。最開心我個係有 local 同我講啊 ，feels like home 呢一度，即係你要點樣令同你唔同種族嘅人或者大家文化背景、成長背景唔同嘅人去接納你一個外來者做嘅嘢咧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最困難嘅嗰一件事咯。即係講真，即係之前做晒 projection，跟住喺度睇有咩成本咁樣計，到最後都係會計漏嘅原來。咁跟住咁當然即係好多嘢會有可能會 out budget 啊，咁到現實嗰個即係尤其一開始個 revenue 又可能未到自己 project 嘅嗰個數啊，咁所有嘢都會好困難，同埋即係始終個環境唔同咗。即係縱使我喺香港以前做過酒吧，即係 craft beer 嘅酒吧，咁但係到呢度做翻出嚟係有啲嘢係唔同咯，係始終都係即係由個 serving style 啊，到啲客人嘅 expectation 啊，都係會唔同嘅咯。好多嘢都會比想象中困難。頭一年係有超級多懷疑自己嘅時候，即係我諗明明我覺得呢個 concept work 㗎喎，例如我覺得我哋呢個地方哇〜craft beer 而家香港係食 work 嘅，或者係我賣牛展、蝦多士係 work 係啦。咁但係點解啲人唔中意食啊？咁係咪我太劍走偏？我真係會諗，好多人係咪覺得我做嘢係咪唔啱？跟住係咪冇呢個需求咁樣？但係我又會好慶幸，可能喺嗰段最辛苦嘅時間，亦都有好多 local 客同香港嘅客人同我講話。你唔好因為其他人講啲咩你就懷疑自己，你真係 build up 緊一樣好好嘅嘢，好正啊，好 unique 喺其他地方揾唔到。即係我覺得每一次啲人同我講話，你唔好變，你繼續你嘅方向就係最啱嘅，實際嗰個就係令我哋可以堅持到嗰個動力咯。但係我又覺得開咗個頭又想繼續做落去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好啲咁樣咯。咁即因為講真即係一開頭做食嘅時候，反而係好多嘢會撞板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如果有機會真係可以將香港嘢食同埋 craft beer 喺英國嗰度合埋一齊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呢件事都幾值得做嘅，即係可以俾到呢度嘅人知道，即係香港嘅飲食文化係點樣，即係等佢哋認知香港呢件事多啲，咁我覺得呢件事都值得繼續嘗試去做，咁樣。拜拜，下個三見。啱啱 Chris 問咗一個超好嘅問題，即係究竟開咗3年融入難唔難？我會話睇下你用咩角度去睇，因為我會覺得本身我哋 business 個 concept 係比較 niche 啲。即係啤酒，我又唔係賣最平最大路嘅，係賣有 quality， 但係都價格相對大眾嘅啤酒係貴啲嘅嘢。然之後我又唔係賣大家熟悉嘅嘢食喎，即係我係賣緊香港 style 嘅嘢食，係將最 niche 嘅嗰啲元素加埋一齊。咁所以我會話，即係如果你話要大眾化，即係 blend in 嚟講嘅大眾化，我哋絕對唔係行緊呢一件事。咩啊？好唔融入啦！嗱，呢個角度嚟講係唔融入嘅，但係我又會覺得我哋係用緊自己嘅方法融入呢一度咯。咁我哋會同啲客吹水，我哋會同啲 local 吹水，大家都會 share 自己嘅生活。跟住咁，然之後你都知呢度傾偈就係佢哋 culture 同生活一個好大嘅部分，即係就好似我哋有呢一個載體去俾我哋去接觸 local 咁樣啦。咁所以又會同佢哋建立關係啦。雖然我哋唔係賣緊最大眾化嘅啤酒，我哋都係賣緊佢需要嘅就係一杯酒。啤酒愛好者話，咁更加我哋滿足緊佢嘅需求啦。因為我哋有14個 tap 頭，跟住可能得而家嘅話連埋我哋自己嗰隻3條線係 fix 嘅。咁跟住4到14號，我係真係一賣完我就會換新嘅嘢咁樣，之後就 rotate 得好快。咁嗰啲啤酒愛好者都超開心。因為咧，佢哋就會追我哋個 list 飲，跟住當啲
即係同行又好，又或者係我哋嘅 local 啤酒客講，哇！你有我見過最好嘅啤酒 list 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哇好開心，即係你會覺得因為啤酒係佢哋好生活好重要嘅嘢，咁但係然之後佢覺得佢 buy 我嘅 taste 喎，仲要俾我咁高嘅評價，咁我會覺得又好似我又可以喺佢哋生活度 fulfill 緊一啲佢哋想要嘅，所以又係另一種 blend in 咯。作為香港人咧，喺移民潮之後有一個自己嘅 brand 嘅一個啤酒，一個咁 localize 嘅一個 product 出嚟咧，你覺得會唔會都叫做都幾融入咗呢個地方？我覺得係融合咗啲地方嘅，咁應該咁樣講法。其實我覺得任何喺呢度 start 咗嘅 business，其實都已經係呢個地方係一部分。其實好自然，其實已經係融合咗喺呢度咯。無論你係有好主動咁樣去諗融合呢件事，抑或你冇去諗呢件事度，其實你已經係呢個土地嘅一部分。呢個係我嘅睇法，即係我會覺得夏慤喺出啤酒之前，其實已經係融合咗呢個地方。我哋係好多 local 眼中唔係嗰種 typical 嘅 pub， 但係佢會覺得其實我哋係做到晒一間英式 pub 要做嘢。講翻舊時，原來 Priscilla 係新聞系畢業，不過最終冇揀做記者。最一開頭未真係讀嘅時候，會有幻想咯，我會話。咁但係因為一讀書嘅嗰年就係2014，咁就係雨傘革命。咁跟住嗰時候我又咁啱又有上莊啦，即係同我啲莊員即係可能一齊瞓金鐘橋底啊！即係我覺得嗰段時間對我會有好多思考嘅空間，令我覺得我都係唔會揀新聞，因為太多掣肘，同埋自己寫嘢唔係咁叻。啤酒相關嘅工作啦，係啊，屋企人有冇反對㗎？佢哋又唔係反對，但係好好奇點解會做呢方面嘅工作咁樣啦。因為我覺得我屋企人嗰個 position 都幾得意嘅，即係因為我係喺一個好傳統嘅基督教嘅屋企大，咁所以我屋企人都唔係好飲酒嘅，係啊。咁跟住成間屋就得我一個人飲酒，即係我唔係劈酒嗰種生，我即係不嬲都係中意慢慢品嚐一杯酒咁樣，但係佢都會覺得即係始終喺佢哋個 concept 好似酒唔係咁好喎，即係傳統觀念。但係我屋企又係嗰啲我想做啲咩就會好支持我嘅嗰類屋企咯，所以佢哋其實都冇講啲乜嘢。尤其是可能而家即係佢哋又會好開心，我哋建立咗呢一個地方。今年2月係我屋企人第一次嚟鋪頭，但係講緊已經可能3年，跟住佢哋先第一次見到呢一度咁。先嚟啊嘛，梗係。希望係咯，跟住同埋即係點樣講，即係你都見到我嘅打扮都比較唔係傳統乖乖女老師，即係就算我一開頭即係無啦啦轉型去呢一個打扮，佢哋可能都唔係好 get 嘅，即係佢哋冇講啲，從來冇批判過任何嘢，即係唔係好 get 咯。佢一開頭係嚇一嚇咁樣咯，但係而家已經變到哇！你今次個頭好靚喎，咦？你下次染咩色？即係會係咁樣，即係我都覺得幾感恩可以係咁樣嘅屋企長大，即係我覺得未必每個屋企可以俾個咁嘅自由度，尤其是作為一個阿女，係。多謝你哋好關心我哋啦，即係成日都驚我哋好辛苦啊咁樣咁咯。都暫時都仲有少少青春可以燃燒，所以唔使擔心住。過多幾年就可能要擔心，但係而家暫時唔使擔心住。哇！我覺得應該話，我希望而家屋企唔好再擔心我哋咯。其實我哋瞓身喺入邊，某程度上係 all or nothing 咁樣啦。跟住又會擔心會唔會我太辛苦啊嗰啲，即係點樣講？佢哋冇好直接咁同我表達過佢哋擔心嘅，即係佢永遠，即係佢哋都係好體貼嘅屋企嘅，即係我知佢哋有啲擔心，但係佢唔會講，佢唔想俾壓力我。多謝佢哋嘅包容同支持啊！真係。哇！我哋嘅分工都
都幾得意嘅。咁例如我就係全力負責酒水嗰一 part 啦，即係基本上你而家見到嘅所有嘅啤酒啊、wine 啊、spirit 啊，基本上都係我揀噶啦。咁跟住入貨呢都係我搞啊 ，price list 都係我搞啊。跟住可能所謂嘅樓面都係我 manage， 會計打雜啦，同埋 HR 啦，同埋行政啦，同埋 CS 都係我嚟嘅。咁我先生就係管廚房嘅。之前自己冇管過一個廚房，甚至乎未正式過喺廚房做過嘢。咁但係即係到真係嘗試去 run 一個廚房嗰陣時候，咁就真係好難。再加埋而家我哋有自己嘅品牌嘅啤酒，咁佢就係成個釀酒計劃嘅 in charge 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可能 sales 啊嗰邊都係佢睇咁樣啦。我另一個 business partner 就係負責去做採購啦，同埋計嘢食嘅成本啊，同埋可能做一啲大 strategy 啲嘅嘢咁樣。所以其實大家做嘅負責方位都好唔同咁樣。多唔多 conflict 啊？大家睇嘢嘅諗法一定會有唔同。始終你真係3個體，咁大家就會真係坐低傾咁樣，係超級和平嘅。大多數嘅議題都一定會有唔同嘅諗法喺度。咁但係就好緊要，因為每個人諗嘢一定有盲點位咁樣。咁如果大家都淨係諗一個方向嘅時候，咁咪一定會有啲嘢會諗漏咗。我諗即係我哋幾個都好少好義氣咁樣講嘢，咁所以係最多都係去到激烈嘅討論。係會讓老婆嘅咧？讓你老婆唔會黐線嘅，唔會啊！以事論事㗎嘛，係咪先？冇呢件事，冇呢件事。咁但係如果同我老公咧，就即係唔係話要火星撞地球嗰啲，咁但係始終我哋嘅身份比較複雜啊嘛，即係又係 business partner， 然之後又係夫妻咁樣，跟住可能去到公司有啲位，我就覺得嚇點解要咁樣啊？跟住可能佢情緒有啲波動，跟住就覺得搞錯，你做咩要咁樣同我講嘢？跟住就放，因為係夫妻就放大咗，點解對方咁樣同你講嘢啊？咁樣即係其實係已經唔係嘈緊嗰件事嘅本，即係嘈緊嗰個方式咯。第一年係我哋即係最 struggle 嘅嗰段時間，亦都係最探索究竟要點樣做嘅時間。即係大家都超大壓力啦，簡單啲嚟講。然之後可能你作為夫妻，跟住可能你一遇到呢啲 issue， 大家大壓力又會易啲嘈交。即係其實即係點樣？始終開生意係會令到我哋少咗好多時間一齊嘅，係啊。咁跟住又或者會令到我哋作為夫妻嘅相處模式改變咗。你明啦？你係尤其是你做 YouTube 一齊開 channel 啊，係咪先？咁我諗你哋都一定有經歷過呢啲 stage 咯。即係你要點樣可以揾到 as 夫妻同埋 partner 之間嘅嗰個揾個平衡？因為一開頭你好唔慣，即係好似點解我喺屋企冇見過你，但係我就喺鋪頭成日見到你。嚟到鋪頭嘅時候，大家都係專業噶嘛，即係大家都係真係做嘢，甚至好多客本身都唔知我哋夫妻嘅，即係可能之後我哋講下，原來你係一 pair 嘅話係啊咁樣，即係大家係好分開，即係工作同埋私人感情嘅。但係純粹係如果可能大家有啲嘢睇法唔同嘅時候，點都一定有啲火花咯。試過，但我哋唔係真係咁成日嘈，但係唔會話係啊，即係如果我話冇一定係呃你咯，係。大食咁多食。你覺得你而家係咪花樣？唔係，我本人唔係。唔係應該咁樣講咯。花樣年華嘅意思係最美好、最靚嘅嗰個時間。而我覺得事業上係嘅，即係你有幾可。你工作上你係真係做一樣你自己真係中意做嘅嘢，嗰樣係真係你嘅興趣，然之後你冇厭倦你嘅興趣，然之後仲嗰樣嘢唔係你嘅工作，係成為咗你嘅事業，有自己嘅生意。我諗呢一個係好美好嘅一件事，因為我會覺得喺鋪頭得到嘅滿足感同成功感係普通做嘢俾唔到你嘅。即係我可能我自己都好中意做嘢，即係我覺得我未揾到啤酒呢個愛好之前，我會覺得
做嘢對嚟講好 struggle 嗰個位係我唔知自己做緊啲咩，因為我唔中意做條鹹魚，我就會覺得翻工好痛苦，因為我唔係做緊啲自己中意嘅嘢，但我唔知自己中意啲乜嘢咧嗰段時間。係大家就揾到啦。個人而言咧，我就已經過咗花樣年華啦，因為你會 feel 到即係開咗鋪頭，即係你個人個狀態跌得好勁，開始慘地嘅開始。所以但係at the moment 嘅話，還可以嘅嘛 at the moment。所以就覺得唔係自己 as 一個，你明唔明？自己嚟講最佳狀態係事業上係咯。希望可以再出下一隻酒啦，咁就再試多啲唔同嘅 flavour啊，試多啲喺呢個市場上面唔同嘅酒款嘅嗰個反應會係點樣啊？再睇下我哋可以點樣再發大呢個brand 嘅影響力啊！